我哋又嚟一條片先。哇！邊個隻腳仔唔見咗啊？有人隻腳仔唔見咗啊！婷婷，你同阿妹妹一齊玩啦，好唔好啊？好獨立啊！佢哋兩個個體喺度。唔係，佢 B B 佢哋係冇咁快一齊玩嘅喎，要大啲先㗎，因為佢哋未識咗呢樣嘢住。但係好傻。但係平時喺屋企佢哋又會搶嘢玩嘅。咁即係唔係一齊玩啦，小朋友啊？即係唔啱玩啦，唔啱玩先搶。咁而家佢哋都唔搶嘅。唔係一齊玩咯，係咯。隻仔咧去咗邊啊？哎呦！隻腳仔唔見咗，哇！隻腳仔唔見咗咯，你睇下佢喺度做緊啲咩？你又喺度做緊啲咩啊？我俾你，俾媽咪要啊！媽咪係黐住佢隻手唔中意啊！係啊，帶隻貓幫你抹啊，係啦。好似叫唔知。哎呀，媽媽嚟啊！媽咪喺度。哦，yes，主角喺度啦，翻嚟。我哋呢度係一條片嚟嘅，好難玩。